佢呢家等緊啊，佢呢家揾緊你哋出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呢家話我要揾翻嗰個朋友仔出嚟，佢會送一份神秘禮物俾嗰個朋友仔嘅。所以啦，出 post 咧，對於佢嚟講咧，因為你冇其他途徑可以同佢溝通得到㗎，只係我哋嘅 U 級可以同子琪係分享得到嘅啫。如果唔係佢點睇你啫？咪就係咯，佢睇唔到㗎，因為你冇理由去 U 姐全球直播度 po 㗎嘛，你只係 U 級度 po 嘛，所以咧嗱，你哋自己。Tata 晚上好 ，Tata，Sandy 晚上好，我嚟啦 Connie 晚上好 ，Connie， 仲有我哋嘅 Yuki 晚上好，金鳳晚上好，仲有邊個響度？好多啊！等我睇下先，等我我睇睇先，等我及先。哇嚟啦嚟啦！邊個響度先？一聽到你嗰把聲咧 Ada 晚上好，仲有我啲翡翠哋就出嚟啦。Rebecca 晚上好，仲有我哋嘅 Cindy 晚上好，然之後 Pinky 晚上好，然之後就呢個我唔識讀啊，優姐。邊個？啊 Renee Renee 晚上好 Renee， 仲有邊個姐姐喺度？好多啊Evelyn 啦，仲有我哋個 Rebecca 啦，仲有好多喎。仲有邊幾個啊？睇下先。好多人喺度喎。大家要記得喎，俾多啲心心咧同公開分享喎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嗱，呢家我哋咧就準備噶咯喎。嗱，呢幾點鐘啊？啱啱好啦，抽得獎嚟咧就8點半啦，子琪。今日你點先？你靚到咁樣喎，大佬。少少靚啫，唔係好靚啊。少少靚啫。100萬啊？唔係好貴啊，100萬左右啦。應該夠買架車啦。差係咁上下啦。係啦，普普通通一架車實買到啦，再靚啲嘅車都買到。OK 嘅啦。你幾多個蛋面啊，姐姐？唔係好多啫。 2、4、6個蛋面。唔止6個啊。咪咯。 8個啊，優姐。 8個啊？2、4、6、8、10個，10全10美。，10全10美啊！好靚喎，黃翡啊，仲要係黃翡翠啊！之前有好多朋友仔嚟買過我哋嘅黃翡翠嘅。係啊。咪係咯，你買過我哋黃翡翠嗰啲。我睇下今晚有冇朋友仔將佢帶翻屋企。好靚啊！我睇下今晚有冇朋友仔。呢家我哋好驚。可以將佢帶翻屋企。呢家我哋成日都驚，我唔知你哋驚乜。唔使驚。我哋呢家成日都驚，其實唔使驚。帶呢粒蛋翻屋企。蛋面啊！呢個係玻璃嘅，仲靚過你嗰粒喎。靚過我呢粒。冰過你嗰粒。靚過。冰過，但係冇你個咁。冇細呢粒，冇話呢個咁大。冇呢個咁大，但係呢個大。唔需要大，夠你大咧，有陣時個種唔夠靚咧，都未必有用。要種靚嘅種水，所以我哋睇翡翠咧，一定要講種水先，唔好話睇 size。有陣時個 size 細少少，但係個種水靚咧，出嚟嘅效果咧都係非常之靚。係啦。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呢個阿子琪教我㗎，佢話唔使大㗎，大而無當啊！最緊要種水夠靚，一帶出嚟咧，人哋就識貨㗎啦。嗱，呢家大家打好細關鍵字未？如果打好細關鍵字，我哋就抽5位朋友仔㗎咯喎，好唔好？嗱，5位朋友仔。準備嘅咯喎，得唔得？嗱，如果得嘅話，我哋就 ready 嘅咯喎，同大家抽嘅咯喎，大家打好晒未？直接嚟。Hello，Tata Provita，Hello 係啊，目不下級啊，目不轉睛添啊，直接嚟㗎啦！一陣間咧，全部係價位咧，我諗你哋都全部會話一聲，係瘋癲嘅話係咪啊？好啦，嗱，5位朋友仔就抽到你哋啦，我哋呢家先放低咗先啦，5位嘅朋友仔，哇，5位嘅朋友仔。May Wong、Sandy Karen Wong、LC Wen、Becky Yim， 恭喜晒你哋！嗱，記得啦，我哋所有嘅禮物咧都係會跟大貨一齊出嘅，所以啦，我哋係不設自取啦，亦都係不設呢個順豐到付嘅 ，O 唔 OK？所有嘅禮物會跟貨出嘅，亦都恭喜晒大家！哇，我呢個要攞起咗先。呢個澳寶嚟㗎，你知唔知呢個係我同你嘅定情信物啊？咩叫定情信物啊？呢個犀利啦！去西藏，跟住韓國，去日本，去台灣，翻加拿大都跟咗我兩次，我去晒所有嘅地方。我總之我去過嘅地方，去咗啦。去澳洲都去過有2次啦。呢兩個寶貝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啦，琴日讚咗阿子琪又瘦咗又靚咗，今日着到咁貴氣，皮都出埋。咩叫皮都出埋？咩叫脾氣都出埋？脾氣都咩叫皮都出埋啊？咩叫皮都出埋啊？咩叫皮啊？係咯，琴日讚下你瘦咗又靚咗，今日着到咁貴氣，脾氣都出埋。脾氣咩叫脾氣都出埋？喂，你隔住個芒都感受到佢脾氣大啊！
脾氣唔大，唔係，但係你唔識貨咧，我係今日個係啦喉嚨有少少痛，跟住我啱啱咧你喉嚨噴痛啊咗一下，即係呢支嘢，因為今日你係咁覺得自己今日把聲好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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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會啊，即係我平時都係咁嘅，你好響亮喎。真㗎。哇！你係我識咁多人入邊至響亮嘅一個嚟嘅喎，至響亮一個嘅女生喎。真唔你知唔知真啊你上去真人表演喺出邊，你咪喺樓下咪嗌上去嘅？係啊呢一個感覺，我諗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。啊！呢一個嘅感覺，你係最好係嚟，所有優姐嘅朋友仔，全屏打一，抽完獎啦，全屏打一，打一有係咪有隻數聲？打一有驚喜啊！你唔係着皮裙咩？我唔係皮裙啊，我呢個係絲絲綢嚟㗎。絲綢嚟㗎，唔係皮裙啊！我着唔到皮裙，我啲咁嘅身材邊着得到皮裙？哇！你身材好靚喎！喂，呢個我覺得可以影雜誌啦，係嘛？你何止雜誌啊？可以影雜誌啦。你知唔知你着到咁樣啊？你知唔知你幾靚啊？呢套嘢可以嗱，大家唔好驚，唔好成日驚咗子琪，又驚咗 U 姐，有陣時佢哋好驚我哋，驚咩啊？驚問價咯。一問咗價，有陣時自己唔啱咧就怕醜。攞條去隔離房。子琪鬼咁風騷啊！攞又玩得肯定冧死個老公。你有冇冧死個老公？我唔想。唔係佢個老公仲，佢個老公仲在嘅。我想未死。我想冧死隔離街啲白飯腹肌。佢成日等一粒偉仔係咪？係啊佢成日會問我點解你今次唔帶偉仔上嚟㗎？我想冧死隔離屋啲八嚿腹肌，你哋有冇啲八嚿腹肌介紹下俾我？我都有喂，